我係老鄭，冇套路、冇暴利嘅老鄭。已經快過年啦，仲有幾日我哋呢度就收工啦。咁呢幾日咧已經好多檔口係漸漸地收工，我就堅持到最後，跟住咧就休翻一個星期。上年條視頻我已經講過幾時休息㗎啦。今日呢條視頻咧就係俾啲新嘅 fans 睇下我呢邊仲有咩產品。咁我冇囤幾多貨㗎，賣完我就收工㗎啦。你哋記住，我呢度咧就係點嚟咧，就好簡單。你哋嚟到華強北最高嗰棟樓啊嘛，賽格大廈對面華強電子世界，跟住六號門直入1、2、3、4、5、6第六間檔就係我㗎啦，黃盛智能。記住我 number，我喺YouTube 呢條片下邊有一條説明啊嘛，我都有詳細嘅地址嘅。跟住好啦，我就依家同大家介紹下我都有咩產品，不過我講唔晒。不過可以全部大概咁講一啲就好啦。過嚟啊！呢啲相機仔咧係俾大家嘅價錢係80蚊，跟住送一張好似係1G 嘅內存卡嘅卡。呢啲係80蚊，俾細路仔玩嘅就可以啦。一除就我之前介紹過啦，都係價錢都係一樣80蚊，180蚊港紙啊！我講嘅全部都係港紙嘅。佢係你過年送俾領導啊，或者送俾嗰啲人，送俾咩人都好，送財神啦，係個個都要㗎，係嘛？咁所以送財神係送得出手啊！我依家都剩翻係幾隻㗎，唔係幾多貨，180蚊港紙啊！跟住呢啲細路仔呢啲相機，呢啲係80蚊，同埋呢個同埋下邊呢啲係100蚊港幣啊！咁呢度我仲有屬外嘅牌子嘢價錢都會比官網上要平好多嘅，都係按港紙算。比如呢隻官網係135蚊人紙呢兩隻唔係整得幾多，就100蚊港幣，同埋呢個係200幾蚊嘅話，我就180蚊港幣，好嘛？俾到大家福利嘅啦。呢啲手機仔之前講過啦，係400蚊400蚊港幣。同埋呢個款係送人嘅，呢個款係之前係講咗138啊嘛，唔使我今晚講啲價錢咧，有啲以後仲係呢啲價錢，有啲嘅就恢復原價。咁唔知我有咩產品同埋嗰啲價錢，就可以睇翻我之前啲視頻，全部都有效㗎。咁我今日講嘅價錢好多都係呢兩日賣，就係呢啲價錢。咁以後係明年再過嚟就係恢復到以前啲價錢。呢台我之前上3期視頻有詳細咁介紹過，咁你睇翻就好啦。佢係俾大家嘅價錢係2200蚊非常之抵㗎。質量好好，我唔使講。仲有佢個包呢個包，佢個包都好堅嘅。呢個包係我自己要將呢台帶翻屋企唱嘅仲有我上次介紹嗰隻大萬嘅手錶，都係有一期係咁講啊，華強北都好多人買，有啲人買150蚊、180蚊、200蚊，同埋有人賣到145，同埋幾多錢？我唔會咁嘅我要保證我啲利潤。不過唔係暴利嚟㗎，我呢啲工廠話入水包換，咁佢算係頂配嘅阿斯尼啊嘛。俾大家嘅價錢都係同阿老趙一樣150蚊。呢個唔可以斬㗎。咁呢一隻咧就俾大家優惠啲。咁之前180蚊嘛，買過幾隻嘅 fans 你哋冇介意啊？我俾到大家嘅優惠係160蚊。呢啲咧就係120蚊。120、150同埋呢隻160就係過完年之後咧就回復翻，呢隻就唔回復啦，就150，呢隻就回復翻180蚊同埋呢個運動相機，我之前講過啦，運動 5K 人臉跟蹤運動相機，呢隻係俾大家300蚊嘅。呢個係屋企監控嘅寵物
同埋睇屋企老人嘅，可以互相對話，同埋低於20%嘅電自己翻去充電嘅，都應該有好多人需要嘅啊。咁呢隻送翻人啊，送俾人同埋自己屋企用都非常之好嘅啊！支持全世嘅啲網絡全部都可以用嘅，俾大家價錢仲係550蚊，我唔知其他人賣幾多錢啊！我要賺多翻幾十蚊嘅，呢隻幾百蚊嘅嘢。呢啲就唔講啦，之前講過啦，有啲人中意款再聯繫我啦，再睇翻之前啲視頻就好啦。同埋呢嘅蘋果嘅大耳機，我呢度嗰啲 AE 啊、金剛啲貨唔係幾多㗎，得翻幾隻咋，賣完就冇啦，賣完就明年嘅啦。價錢係580蚊，同埋賣得最好嘅呢隻鋪3蚊，日好多 fans 嚟買嘅，仲係140蚊。我之前係130蚊，我冇2蚊散紙，就係140蚊。咁你話嗰陣我買多2隻，買多幾隻，可唔可以平啲啊？可以啦，平翻5蚊10蚊算咩嘅啫？同埋你買翻幾隻平多都冇乜所謂㗎。咁仲有呢隻7代嘅半入耳嘅。都係粵虎1563E嘅，同呢個芯片係一樣嘅，不過抗噪同埋音質就冇佢嗰個好啦。我建議咧就係價錢係一樣嘅，建議如果中意入耳嘅就係買翻呢隻，如果中意半入耳咁啊買翻呢隻，價錢一樣嘅，同埋鋪耳啊嘛，仲有1571AM 呵，好啦，咁呢隻索尼嘅 M6係爆款嚟㗎。同呢隻都係我呢度賣得非常之好嘅，咁呢個價錢我喺鋪頭賣都係賣200幾蚊、300蚊人紙，我都照常賣嘅。咁好多人就賣200蚊，或者有啲人裝平，我唔理人哋點評啊，我就係賣150蚊港紙，同埋呢隻係呢隻 Beats 嘅，都係呢兩隻係新款嚟嘅，音質都幾好，就係180蚊。同埋仲有好多大耳機，大家可以過嚟呢度睇。同埋唔記得講呢個充電寶，雖然我冇同你哋推介啲充電寶，我覺得唔需要。咁好多 fans 話依家要身上要打個二維碼啊，咩啊嗰啲，呢個信息係得香港有得啊，其他地方冇嘅。我哋國家工信部啊，所有管理呢個充電寶嘅國家嗰啲監督局，全部都係冇呢條消息嘅，呢條消息得香港有，你哋獨自享受嘅。咁好多 fans 嚟話呢度有冇認嗰個二維碼啊嘛？我呢度就係正規嘅心思，全部都係過到驗證。我係唔需要呢個二維碼嘅。咁你哋如果硬係要呢個二維碼，咁其他地方都有㗎。依家好多人推咗，咁呢個係咩競爭我就唔知啦。橫掂充電寶我係搭配住賣嘅。吸塵器100蚊，雙樣嘅，風力 OK 㗎。同埋嗰隻插電池出嚟用，我之前視頻都有介紹過㗎，我依家係重複下啫。嗰隻就120，呢隻就100蚊啊。同埋呢隻筋膜槍，大支嘅咧就係175，細支嘅呢隻就125。OK， 好，如果仲有喺度三 C 嘅呢隻華強北高配，我得一隻版本啊。我冇做咁多套路嘅，我就得翻一隻。佢有正規嘅工廠地址同埋執行標準。3C， 咁我屋企用咗幾年嘅，一啲問題都冇。俾到大家嘅價錢係100蚊港幣啊！我冇嗰啲高低配，冇咁多套路，因為我唔中意做。同埋入嚟啊！我啲鎮店之寶不見不散呢個牌子，買過嘅人都會俾佢點讚嘅，都係非常好㗎啊！咁我啲數量唔係幾多，聽日會入翻少少貨，不過唔多啊！如果你哋中意嘅，可以親自嚟呢度睇下啲聲音係點。咁呢個都係繼續以前嘅價錢，因為冇人比我仲低㗎啦，最多係同我持平啫。300蚊、220蚊，跟住其他之前我已經講過啦。呢隻係我成日自己聽嘅，兩隻串聯一起身，個音質真係好靚嘅啊！財神幾隻啊？得翻幾隻？呢個係 HiFi 啊嘛，呢個標酷可以換㗎，換翻哈曼卡度。呢個係俾大家嘅價錢係600蚊啊！上邊兩隻細嘅水母喇叭220蚊。OK， 嗰隻大嘅 W100就係呢隻嘅升級款最大嘅，
嗰隻係500蚊。呢啲就唔介紹啦。仲有老人副聽耳機，好多人買咗啦啊！咁用得好唔好？你哋自己評論區話。不過我再重複一次，做過手術同埋先天性耳聾同埋重度老化嗰啲係聽唔到嘅，唔可以㗎啊！輕中度你就可以嚟試下，最好自己嚟啊！仲有無聲嘅耳機、戴耳機都係150蚊啊，正版嚟㗎，呢啲正版嚟㗎。同埋有其他有乜嘢未介紹？仲有俾大家嘅福利。咁我之前呢個唔係華強北，人哋都賣緊60蚊到嘅人紙啊嘛。好多 YouTube 都有人影㗎啦。咁我睇嗰啲價錢都係我以前我係第一個賣嘅40蚊啊嘛。咁我而家平咗啦，平咗咁點算啊？我俾我呢度仲有幾十台3個款㗎啊，3個款式，橫掂都係呢啲價錢，我就俾到大家係30蚊，賣完即止啊，幾十台賣完我就唔賣㗎啦。咁嗰啲可以放喺枕頭上或者枕頭下，如果聲音細覺得細咧就放喺枕頭上，如果聲覺得大聲你就放喺枕頭下，俾你一個人聽係可以嘅。我自己都攞翻屋企試咗1晚，幾好。隔離唔會聽到。仲有咩未講啊？有咩未講㗎？筋膜衝同埋嗰啲呢啲鬚刨係嘛？我之前講過啦。呢隻係有紫外線嘅，有紫外線嘅鬚刨，都賣得幾好，好多 fans 都買咗啦。佢有紫外線消毒，如果你剃完之後個力度仲可以嘅，剃完之後咧佢自動消毒20秒嘅。咁呢台我咪剩低幾多貨，我冇囤幾多，可能700台啩就冇噶啦。咁價錢都係150蚊，我唔會降噶啦，賺唔到幾多錢嘅。咁呢個係我之前話咗噶，3個頭去換噶嘛。呢台係之前俾大家福利嘅價嚟噶，100蚊，咁都唔係幾多台嘅，數量都唔係幾多。咁仲有水母喇叭350蚊啊嘛，呢台係600蚊嚟㗎，都好多人買㗎，同埋有啲其他立雜嘅，老鄭呢度係好多嘅，就唔一一介紹啦。今次出條片就係大概咁講一下，好多可能都漏講咗。咁你哋新 fans 咧，你哋就睇翻我之前啲視頻，全部都啲嘢有介紹啊，同埋有詳細嘅解釋。價錢咧就睇翻我呢最新嘅片就好啦，放心啦，嚟老鄭呢度係冇任何套路嘅，我強調冇套路，唔會有暴利。我啲價錢你哋可以隨便咁對比，係嘛？老鄭係賺翻合理嘅價錢。我唔理得其他人點啊，我一直就係維持呢個初心。咁非常之多謝咧，而家有幾百個粉絲，600幾個啦，好多謝你哋，真係嘅。成日都有朋友過嚟揾我飲茶，不過如果人多嘅時候，老鄭顧及唔到你哋，希望你哋可以理解。如果你早啲嚟咧，你得翻一個人，我係俾茶你飲，同埋同你傾偈嘅。咁如果人多嘅話，我做唔到啦，希望你哋理解好嗎？我如果唔中意我嘅話，你就刪走我。如果我啲 fans 咧，就希望你哋可以繼續咁支持我，我一定會越嚟越用心嘅，好嗎？多謝你哋，記得幫我點讚、轉發，同埋可以評論嘅話就評論下。多謝你哋，下次見，拜拜，新年好，預祝你哋新年快樂啊！拜拜。
晚上有空吗？出来吃宵夜。我们在2马路山街4巷52号。那再晃一下，给客户看到水，对，这水光芒了，对，光芒在里面了。